你而家可能喺你後院車道嘅罅隙、菜園嘅邊邊或者草坪嘅角落，正正收埋咗一啲你咁多年嚟好想清除嘅植物。你抌過佢哋，亦可能噴過藥，甚至用覆蓋物將佢哋紮到實一實。只不過每到春天，佢哋又會自己飆翻出嚟。但係如果我話俾你聽，呢啲植物嘅營養隨時高過你而家辛辛苦苦種喺菜田入面嘅蔬菜，你會唔會覺得好意外？如果你一直想耕走嘅嘢，反而比你悉心照顧嘅農作物更加有價值呢？今日我哋要一齊認識6種常見嘅野草。佢哋好可能早就出現喺你屋企附近，但係喺熱量、維他命、民間草本用途同埋一個種子鋪永遠都買唔到嘅特點上，贏過好多一般菜園嘅作物，就係唔使投放啲乜嘢都可以自己生存落去。呢啲植物唔使花錢，唔太需要照顧，無論你中意定唔中意，佢哋每年都會翻嚟。睇完之後，你可能永遠都唔會再用同樣嘅眼光去望住屋企門口嗰片草地。你會明白點解真正識得呢啲植物嘅人根本唔一定急住去買種子。我哋就由一種好可能正喺你身邊生長嘅植物開始講起。第6種蒲公英，呢種好多人一路想趕走，但係隨時比羽衣甘藍更加有營養嘅植物。以前喺除草劑仲未將完美草坪變成一種標準之前，蒲公英其實係曾經俾人當成好有價值嘅作物。早期嘅歐洲移民直頭係專登將蒲公英帶去北美洲噶，佢哋唔係唔小心帶過號，而係特登種落去嘅。你可以想象一下，而家每到春天就成日俾人噴藥清除嘅植物，當年竟然係俾人一路帶過大海當成食物咁嚟種。原因就喺呢度，100克嘅蒲公英嫩葉大概就係1小汁入面含有嘅維他命 K， 大約有每日建議攝取量嘅558%。佢嘅分渣胡蘿蔔素比紅蘿蔔仲要高。如果以每一份熱量嚟睇，而質亦比一杯牛奶更加標青。更加重要嘅係，蒲公英差唔多成棵都用得，早春仲未變苦嘅，嫩芽可以食，花可以生食，亦可以煎粉攞去揸根部，就可以烘烤之後磨成類似咖啡嘅飲品，曬乾之後就可以作為傳統草本用途。喺健康食品鋪度，一包蒲公英根直頭可以賣到好高嘅價錢。真正值得比較嘅係呢一點，菠菜俾好多人視為菜園入面好有代表性嘅營養蔬菜，但係佢需要整理好嘅土壤，需要穩定咁淋水，仲要防止天氣一熱就抽胎老化，而且每一季都要重新播種。蒲公英就幾乎乜都唔使，佢可以喺硬實嘅泥土度種出嚟，亦可以捱過霜凍嘅天氣，由4月到10月都有機會持續長出可以用得着嘅油，而且每年都會由深入泥土嘅主根嗰度重新翻嚟。嗰條主根可以生到大約45公分咁深，所以唔用藥劑，通常好難將佢完全清乾淨。而呢樣正正係佢最犀利嘅地方。對蒲公英嚟講，留種呢件事直頭唔使你操心，佢自己就會搞掂。細個嗰陣，好多人吹過嗰一粒白色球球，查實就係佢將種子送出去嘅方式，亦等於話俾你知，只要環境啱，你好難真係缺咗佢。只不過蒲公英雖然已經好驚人，佢最強嘅地方都係偏向維他命。接下來呢一種野草補充嘅，反而係好多生存菜園最難補充到嘅一個空缺。第5種馬刺莖。如果話頭先嘅蒲公英最突出嘅地方係維他命，咁接下來呢種植物補充嘅就係好多菜園入面最容易缺少嘅一環，佢就係馬刺莖，一種少數能夠提供豐富奧米加3脂肪酸嘅陸生植物。好多人第一次見到馬刺莖都以為佢只係純粹自己生出嚟嘅多肉植物，佢好多時收埋喺菜池角落花盆邊邊或者菜園嘅空隙嗰度。大部分人就咁直接抌走佢，順手丟埋入堆肥堆。但係好多人唔知嘅係，自己啱啱丟咗嗰啲，分分鐘係地球上營養最完整嘅可食用植物之一。每100克嘅馬刺莖大約含有300到400毫克嘅阿亞麻酸，呢樣係一種好重要嘅奧米加3脂肪酸，而且含量比現時已知嘅大部分椰菜類都仲要高。如果換個角度嚟睇，好多人每個月都花幾百蚊甚至上千蚊去買魚油保健品，就係為咗補充呢類營養。而馬刺莖就直接生喺你個菜園度，唔使花錢。下個禮拜
分分鐘自己又再生翻出嚟。不過真正令馬齒能與別不同嘅地方，仲未只係營養，佢屬於景天孫代謝途經植物，代表佢特別能夠適應惡劣環境，乾旱、高溫、貧瘠嘅土壤，甚至長時間冇人打理，對佢嚟講都唔係咩大問題。當盛夏嚟到，番茄開始缺水萎縮，又佢因為高溫而臭頭邊苦嗰陣，好多時正正係馬齒能生長得最旺盛嘅時候，嗰啲令到其他蔬菜覺得有壓力嘅環境，反而係佢最中意嘅條件。馬齒能嘅食法亦都好多，可以直接加入沙律生食，帶住淡淡嘅微酸風味，亦都可以快炒煲湯，甚至整成強製嘢食。喺土耳其同希臘，啲人已經將佢當成食用作物栽培咗好幾個世紀。喺中東地區，佢直頭被視為相當受歡迎嘅食材。之但係喺好多家庭菜園入面，佢仍然成日俾人當聖雜草清除咗。如果只係睇熱量，馬齒能唔算標青，每100克大約只有16大卡左右。但真正重要嘅係佢所提供嘅微量營養素同奧米加3脂肪酸，啱啱好補充到薯仔、南瓜、豆類呢啲作物好難提供到嘅部分。換句話講，佢就好似一種天然嘅營養補充品。而有趣嘅係，好多人查實早就將佢種咗喺自己菜園嗰度，只係唔知啫。如果話馬齒能好似一份天然補充品，咁接下來要介紹嘅植物就係一個一路收埋喺大家眼前，但好少被注意到嘅蛋白質來源。第4種，藜，呢種俾好多人遺忘咗嘅古老糧食植物，佢唔起眼，但係有一個好重要嘅特點。如果只係睇蛋白質含量，佢直頭標青過菠菜。查實你好可能見過佢，只係從來冇將佢當成食物。辣嘅葉色偏淡綠，新生長出嚟嘅嫩皮上面，好多時帶住一層薄薄嘅白粉。佢中意收埋喺俾人翻動過嘅土地嗰度，有時可以生到去人條腰咁高，睇落就好似最普通、最唔起眼嘅雜草。不過佢並唔係普通雜草，因為北美洲仲未進入大規模農耕，以前藜曾經係非常重要嘅食用植物之一。好多原住民族會有意識咁栽培佢，唔單止採收葉，亦都會收集佢嘅種子。佢嘅種子好細粒，色水偏黑，望落有啲似藜麥，查實一啲都唔出奇，因為藜同藜麥本身就屬於同一個植物家族。呢啲種子可以曬乾之後磨成粉，亦可以好似鍋物咁成粒攞去煮嚟食。一棵成熟嘅藜喺一個生長季入面就已經可以結出過萬粒種子。佢嘅葉營養亦好有睇頭，每100克嫩麥大約含有4.2克蛋白質，比菠菜仲要高，同時仲可以提供鐵質、鈉質、核黃素同埋維他命 A 同維他命 C。煮食方法亦都好簡單，差唔多可以將佢當成菠菜咁處理。落鑊之後一樣會變軟收縮，味道溫和，加一啲樸實嘅土壤，氣息口感直頭比好多人工栽培嘅瑤菜仲要嫩滑。由生存菜園嘅角度嚟睇，藜最特別嘅地方係佢好叻利用俾人擾動過嘅土地，譬如工地旁邊、空地、路邊，以及最重要嘅任何啱啱翻過土、改良過土嘅菜園邊邊都好易成為佢生長嘅地方。如果你有整理過高池菜床，你分分鐘早就靜靜雞喺邊界附近落咗腳。而且佢自播能力好強，只要生過一次，往後好可能年年都會自己走出嚟，唔使你重新買種子，亦唔使你特別照顧。好多人會喺離佢唔遠嘅地方種菠菜，花錢買種子，整理土壤，防蝦牛同洋芋，仲要每一季重新播種。之但係就喺嗰片菜畦旁邊，嗱分分鐘已經自己生咗出嚟，而且1毫子都唔收你。故事嚟到呢度先至開始變得更加有意思，因為接下來要講嘅2種野草，價值唔止係食得咁簡單，佢哋仲帶有傳統草本用途，而呢一點正係好多人在講生存菜園嗰陣最易忽略嘅部分。第3種即係醬草，如果你而家行到草地上仔，細睇真啲，分分鐘已經踩咗喺佢旁邊。醬草望落同三葉草有啲似，同樣貼近地面生長，亦都有小口嘅油。所以好多人見到佢嗰陣，好多時以為只係普通嘅三葉草，然後就咁忽略過佢，但佢並唔係三葉草，而且好值得你望多一眼。這醬草帶住明顯嘅酸味，有啲似蒸檬，又有啲似金桔。呢種味道嚟自草酸，
亦即係令到大黃帶有酸味嘅同一種天然成分。而呢陣酸味查實亦提醒緊你，佢係野外一個相當唔錯嘅維他命 C 來源。喺人類歷史度，當飲食開始過度依賴穀物同澱粉之後，維他命 C 不足好多時係最早出現嘅問題之一。以前好多長途航海嘅水手，真正攞走佢哋生命嘅並唔係飢餓，而係長時間缺乏新鮮植物所造成嘅壞血病。而這個草就啱啱好補充到呢個缺口，佢好適合生長喺半遮陰嘅環境，呢樣嘢係佢特別有價值嘅地方。樹蔭下面向北嘅圍籬旁邊，菜園邊邊照唔到太多嘅陽光嘅角落，好多時都係其他植物唔容易生長嘅位置，但浙江草就能夠喺嗰度穩定咁生長。每年春天，佢通常係最早標出新有嘅植物之一。到咗秋天，好多植物都已經開始枯萎嗰陣，佢就仲成日留喺原位繼續生長。使用方式亦好簡單，就咁生食就得，亦好適合加入沙律，增加清爽嘅酸味。好多需要窿窿吊味嘅地方，佢都可以發揮到類似嘅作用。有趣嘅係，好多小朋友第一次見到浙江草嗰陣，差唔多個個都忍唔住摘一片放入口，嗰種自然被酸味吸引嘅反應。查實亦說明咗佢咁耐以嚟一路俾人類視為食物嘅一部分。除咗油之外，佢嘅種子同根部同樣可以利用，而且同呢份名單上嘅其他植物一樣，只要環境合適，佢每年都會自己再生翻出嚟，唔使你重新種植。只不過浙江草本身體型唔大，通常係一小穗一小穗咁出現。接下來呢種植物就完全唔同啦。佢差唔多度度都可以生長，可以提供大量可食用嘅材料。更加重要嘅係，佢仲有一樣高池菜床嗰啲蔬菜完全做唔到嘅能力，就係幫手改善土壤本身嘅狀態。第二種三葉草，呢種俾好多人日日用割草機剪走，但係冇發現佢查實一直幫緊快地做嘢嘅植物。紅三葉同白三葉都屬於豆科植物。佢哋最特別嘅地方就係能夠幫土壤固定氮素。簡單啲講，三葉草嘅根部會同埋一啲微生物一齊生活，呢啲微生物能夠將空氣中嘅氮喺泥土入面慢慢變成植物可以利用嘅養分，亦即係話佢並唔係純粹生喺草地上面咁簡單，而係喺地底下面慢慢幫後面嘅植物準備緊養分。呢個同豆類作物輪作嗰陣能夠改善土壤嘅道理好似。只係三葉草係多年生植物，梗係範圍更加廣，而且唔使你特別喐手。如果草地上有一片生得好密嘅三葉草，佢唔係喺度搶走土地嘅養分，反而係一季又一季咁樣改善緊底下嘅土壤。早喺合成肥料普及以前，好多農民就已經會特登種三葉草，用嚟恢復已經變瘦變差嘅土地。換句話講，佢本嚟係一種作物，而且係好有價值嘅作物，只係後嚟合成氮肥變得方便，啲人慢慢覺得唔再需要佢，先至將佢當成草坪入面唔應該出現嘅雜草。查實三葉草食得嘅部分比好多人想象嘅更加多，後生嘅葉可以少量生食，味道帶一啲青草香，紅色或白色嘅花亦都可以食，可以新鮮食，亦可以曬乾保存。紅三葉嘅花喺傳統草本使用入面已經有好長一段時間。佢含有異黃酮呢類成分，成日俾人研究同荷爾蒙平衡、心血管健康之間嘅關係。喺一啲草本商品嗰度，乾燥紅三葉花能夠賣到唔錯嘅價錢，而你分分鐘可以喺自己草地上免費採到佢嘅種子，好細粒，數量亦多。冬天外面冇乜新鮮綠油嗰陣，呢啲種子仲可以喺室內整成芽菜。三葉草芽味道溫和，營養唔錯，大約4日就可以收成。而呢一整棵植物仲會繼續擴展，繼續固定氮素，繼續開花，差唔多完全唔使你加油。佢唔似好多作物咁樣，收完一季就玩完。只要環境合適，佢會一路喺度默默咁做嘢。只不過到目前為止，呢份名單上嘅植物雖然都好有用，最後一種依然更加特別，因為佢可以喺其他嘢仲未開始之前，就已經先提供食物，甚至喺你撒落去嘅種子仲未發芽，高池菜床仲未真正回暖之前，佢就已經可以採收噶啦。亦都因為咁，佢係呢份名單入面最似早春生存作物嘅一種野草。第一種繁梢，呢種係春天仲未真正開始之前，
就已經先出現喺菜園入面嘅野草。凡係一種低矮匍匐生長嘅小植物，好多時生成一大片細細密密嘅綠毯，上面開住好細嘅白色星形小花。喺好多溫帶地區，佢會喺冬末到早春之間飆出嚟，大概2月到3月。好多地方距離最後一次霜期仲有幾個禮拜，外面嘅栽培蔬菜根本仲未可以放心咁播種，飯就已經開始生長。呢個時間點正係佢真正嘅生存優勢。如果由食物安全嘅角度嚟睇，最危險嘅時候，好多時唔係夏天，而係冬末到早春，屋企儲存嘅食物慢慢食完。之但係菜園入面第一批收成仲未接到上嚟，中間會出現一段好神價嘅空窗期。繁殖就啱啱好係填補呢段空窗嘅植物，其他嘢仲未生長，佢就先生長。你都未投放啲乜嘢，佢就可以生出一片可以食嘅嫩綠。更加難得嘅係，佢嘅味道真係唔差，溫和帶一啲青草香，口感有啲似聯菠菜。營養上，佢可以提供維他命 C、鈉、鈦同鐵質。以前喺歐洲同美洲嘅民間草本傳統入面，飯亦成日用嚟照顧皮膚不適或者西傷口。呢個同佢被觀察到嘅舒緩特性有關，而如果將佢放翻入我哋一路講緊嘅系統入面，梵文嘅價值就更加清楚啦。佢中意嘅地方同前面嗰啲野草好相似，菜園邊邊草坪邊界俾人翻動過嘅土地，都分分鐘係佢出現嘅位置。佢唔係好會同夏天嘅蔬菜硬碰硬，因為等到夏季作物真正需要空間嗰陣，砝碼通常已經完成咗自己嘅生長周期，開始慢慢退場噶啦。亦即係話佢唔係嚟爭菜園嘅位，而係將原本空咗嘅季節先利用起嚟。換句話講，佢利用嘅係一般栽培蔬菜好難利用到嘅時間空檔。砝爐嘅自播能力亦都好強，一棵砝碼可以產生大約800粒種子，而呢啲種子喺泥土入面分分鐘可以維持活力長達10年。所以一旦砝碼喺你個菜園度揾到位置，佢就好可能變成呢片土地嘅一部分。往後只要你仲喺度種嘢，每年冬末到早春，佢都有機會自己翻嚟幫你預先送上第一批新鮮嘅綠穀。而家不妨退一步睇真啲，我哋頭先認識嘅呢啲植物，總共6種野草，冇一種需要花錢告白，冇一種需要由種子鋪度揀種子，亦唔需要特別整理土壤起灌溉系統，或者有幾咁高深嘅種植技術。好多時候你真係需要嘅，只係學識認得佢哋，將呢啲植物擺埋一齊睇，佢哋提供嘅嘢查實都幾齊全，由奧米加3脂肪酸、維他命 C、蛋白質、鈉、鐵，到改善土壤嘅氮素來源，由冬末早春嘅嫩綠油菜，到夏季持續供應嘅食物，甚至仲包括咁耐以嚟俾人利用嘅傳統草本價值。有趣嘅係，好多人每年都花唔少錢打理草坪，其中一部分開銷正係用嚟清除呢啲植物。換句話講，我哋一路使錢去建立食物來源，另一邊又使錢去消滅一套本嚟就生喺我哋院子入面嘅免費食物系統，而且咁嘅情況已經持續咗好多年。更加值得思考嘅係，真正脆弱嘅或者唔係呢啲野草，我哋努力維持整齊草坪嘅背後，連起住鋪頭嘅蔬菜供應、種子、肥料同埋各種外嚟嘅投入。呢啲系統雖然方便，但係需要持續運作先至可以維持。野草就唔同，佢哋行過冰河時期，捱過乾旱，亦都陪住人類經歷一次又一次嘅農業變遷。無論環境點樣改變，佢哋總係有辦法留低，並且等待下一個適合生長嘅機會。所以真正嘅問題從來唔係呢啲植物能唔能夠提供食物，因為佢哋查實好早已經做緊呢件事。真正嘅問題係，當佢哋出現喺你個院度嗰陣，你願唔願意重新認識佢哋？如果你今年亦都開始緊打造自己嘅菜園，咁接下來仲有一樣好值得了解嘅嘢，就係邊啲栽培作物能夠同呢啲野草形成互補，而唔係互相重複。有啲作物可以補上熱量來源，有啲適合長期儲存，啱啱好填補野生植物提供得比較少嘅部分。而下一集我哋就會一齊睇下最適合配搭野草採集系統嘅8種作物，同埋點解好多人在規劃生存菜園嗰陣，成日都忽略咗當中最重要嘅一種。如果你中意今日嘅內容，
記得幫我哋按個讚、訂閱頻道，同埋將呢份知識分享俾更加多鍾意種菜、關心健康嘅朋友。我哋下一集再見。